OK，咁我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嘅 Mode 5 Linear Mode 嘅 Giveaway 啊！之前咧我哋應該喺 IG 度咧就同大家做咗呢一條嘅問題，幫大家撳到9.8、10.6出嚟嘅。我哋而家即刻再同大家重新撳一次先，好唔好？一陣間教大家第二個功能，OK？嚟咯喎！咁首先我哋撳咗入去 Mode 5啦，第一個 Linear Mode 入個1逗號1，懟落去個 M 加度啦。12逗號13 Shift 逗號，然之後咧4:1懟落去 M 加啦。Shift 211咧就會係9.8 Shift 21又1咧就會係10.6，咁你就可以成功咧計到我哋呢一個嘅 ratio 出嚟啦。O 唔 OK 先？即係呢一個嘅 coordinate 出嚟啦。咁但係假如啦，你話喂阿 Sir 唔係喎，阿 Sir。佢俾咗呢兩個 coordinate 我哋，但係冇俾12、13，我哋要計翻一個 external 嘅 point 12、13出嚟，O 唔 OK？咁我哋要點樣用部計數機撳咧 ？OK？咁首先第一步我哋 Shift 91先 clear 翻晒啱啱入咗嘅嘢 ，OK？嗱1逗號1咧都照樣係咁入嘅，O 唔 OK？懟落個 M 加。但係啦，佢而家俾呢點我哋，咁我哋要點樣入呢？首先，我哋要揾個 ratio 出嚟，個 ratio 係啲咩啊？嗱呢度呢，就係4嚟嘅，O 唔 OK？但係我哋唔係要呢個 ratio，我哋係要去到嗰點啊，去到嗰點，咁所以呢，我哋要去到計嗰點，即係呢度呢，應該係5嚟嘅個 ratio，OK？咁啊，然之後第二點去到我哋要計嗰點，呢個叫1嘅。咁所以啦，如果我哋係唔知道呢一點嘅，咁我哋嘅 ratio 應該係叫做5:1至啱嘅，得唔得先？咁我哋開始入咯喎。首先我哋嗰點咧叫9.8逗號10.6 Shift 逗號嗱，咁但係啦 external point 咧個 ratio 咧係要撳負數噶，咁所以就係-5除1啊，懟落個 M 加度。咁我哋嘅 Shift 211咧，而家就會變咗做12 ，which is 咧我哋嘅 external point 呢一點嘅 ratio。Shift 21又1咧就會變成我哋嘅13噶啦。O 唔 OK 先？非常之簡單，所以無論佢係 given 中間嘅一點俾你啊，定係外邊嘅一點俾你啊，你都係可以用呢一個 ratio 咧，直接去撳到佢嘅。今次嘅 sharing 就嚟呢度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啦，練多幾次先帶入去考 DSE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大家，拜拜。